这是我們第2天的自媒體個人快速起號工作坊。我哋現場嘅同學 download 晒未啊？download晒，同埋手眼嘅顏色啦，但係要統一嘅喎。9:16，9:16咧就係呢個視頻嘅內容同埋相都係9:16。如果你用咗打橫係點啊？會點啊？咁所以我哋唔想上黑下黑嘅話，係咪就係要用9:16？咁呢啲都係平台推俾我哋嘅。咁啊，香港你哋就試下，就喺香港嘅平台推俾你哋，因為我哋嘅地區喺香港嘛。咁啊3個掣。咁而家記住笑多啲，即係記住多啲笑容。因為有時講嘢咧，講唔笑都好惡，但係你經常睇嘢，好似同你傾偈，啲成日好似好，同埋你個畫面都唔係好大啊嘛。你視頻即係口播視頻咧，通常得個樣啊嘛。得個樣嘅話，如果你成日好似唔笑咧，人哋就覺得你好似好惡咁啦。但係你個咁黑嗰頭咧，用呢個能夠咯，應該可能好啲。只不過有時係啦，你呢個就會好啲。係啦 ，yes， 哇！你琴日去買㗎？今日去買喎，我哋要俾啲掌聲你 Andrew。這就是我們這2天學習的第1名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